好快咧，2025年咧，我哋已經去到3月啦嚇，夏天過去啦，而家我哋已經所謂咧係入秋啦。一年咧其實過得好快，咁我哋今年咧，如果你要再問，咁究竟如果呢間教會嘅方向係乜咧？好多人成日都會問，牧師你個方向係乜啊？呢間教會方向係乜啊？咁係什麼咧？咁其實講咗好多次啦，我哋再重新講多次，俾弟兄姊妹咧，你哋真係可以咧入到好深入咁去記得嚇。咁如果有人問你呢間教會嘅異象係乜呢？咁嗱，異象咧係有長遠，亦都有短期嘅。咁我哋嘅短期呢，其實呢個短期所謂短期唔止係2025年，但係而家暫時係2025年，但係好可能呢係會去到2026 most likely。今年我哋嗰個嘅教會嗰個嘅我哋叫做教會嗰個嘅方向。唔係叫方向，我哋即係嗰個叫咩啊？叫 renew 嚇，我哋今年嚇 renew 嗰個係咩嚟㗎？唔係，我知係中文叫更新，應該係點形容佢咧？係主題係啦，對教會嘅主題，我哋定咗今年教會嘅主題 renew。當我哋咧將呢個主題繼續去深化嗰陣時候咧，我哋越嚟越睇得到咧，呢個主題亦都好可能咧係咧將佢嚟到收窄啲，點 renew 啲咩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收集或者去 next phase 另一步咧，我哋見到好清楚、好確定，教會嘅異象就係今日信息嘅主題，就係咧嚟到去 pass on 我哋嘅 faith，pass on our faith to the next generation。呢個係我哋好睇見、好極之係需要嘅一個嘅異象，一個嘅方向。咁當然我哋講到呢個咁嘅異象，呢個嘅 vision， 人哋問你教會個 vision， 你個方向咩？係呢樣嘢。咁好簡單一句講咗啦嚇 ，pass on 我哋嘅 faith， 將我哋嘅信仰傳遞俾下一代，並不代表忽略其他嘅事工嚇，我哋都知道噶啦嚇。咁只不過咧係教會而家係好急切、好迫切，我哋真係要嚟到去找緊呢個嘅時機，嚟到去咧將呢個嘅異象就話我哋要做，我哋要成就呢個嘅方向。所以咧，我好深信咧，係2025、2026年都係呢個嘅路向。咁講到我哋將我哋嗰個嘅信心嚟到去信仰嚟到 pass on 嚟到傳遞俾下一代嘅話咧，咁係其中有兩個即係好重要嘅即係以下嘅一啲嘅做法嘅。其中一樣嘢就係明顯地咧就係 parenting 啦。parenting 咧其實咧點樣去教育下一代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課題。正如咧喺 Child Dedication 2個禮拜之前我哋講過，咁所以其實今日咧係 follow on 嗰次嘅信息，因為上次用英文講啦，咁今次咧就唔係用中文講翻原本一樣，但係咧就係繼續講多啲，因為呢個實在係太重要，亦都係好大嘅一個課題，係咪？同唔同意啊？如何做家長啊？日日都要做，係咪？你幾時可以話唔做？你冇假放嘅，對唔住，呢個嘅工作，你公司都可以放下假，但係做父母係冇假放嘅。咁另外一方面呢，我哋就睇見喺教會嘅層面啊，咁我哋都講到我哋點樣咧嚟到去扶持呢個嘅 youth 啦，尤其是甚至到日後再諗多啲就係 CM， 咁一步一步嚟嚇，俾時間我哋做領袖嘅，慢慢嚟到諗通呢啲嘅嘢，尋求上帝。咁首先呢，我哋咧就會嚟到配合緊啦。咁而家 Jared 咧同我哋已經傾緊啦，點樣嚟到安排緊呢？喺 youth 嗰邊咧就鼓勵，如果一啲家長們唔一定家長㗎嚇，你唔係做家長都得㗎。你係參與嗰個嘅 youth 嘅一啲嘅而家即係同時間呢個嘅事工，即係你會過去嗰邊，好似 CM 咁做 helper，咁佢已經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咁嘅 documentation 出嚟，同埋咧又會考慮。如果將來做 mentoring 又點樣呢？唔係星期日啦，即係星期日以外嘅時間嚟到去指導我哋兩代之間有一個嘅 integration， 有一個嘅融合，咁樣嚟到去將我哋嘅信心嚟到 pass on。咁所以有兩個層面，教會層面、私人嘅層面，呢個就係約莫係我哋異象。咁講得清唔清楚啊？有人問緊呢間教會異象係咩？你可唔可以講到翻出嚟啊？其實幫緊每一個人點去成全你哋嘅家庭，能夠成為一個和諧、快樂、蒙福嘅家庭，我諗個個都需要，同唔同意啊？無論我哋今日咩年歲，我仍然係做緊家長。我啲仔女大咗，我仍然係做緊佢哋嘅家長。呢個係命定咗，亦都冇一個時間性。我60歲啦，我唔使再去孝敬父母啦，有冇㗎？冇嘛，咁所以繼續落去咯。你父母繼續仲活在，你就繼續要履行聖經俾我哋嘅教導。
同樣做 parenting 都一樣。我90歲㗎啦，我唔使理嗰啲細路啦。唔係㗎喎，即係啱聽我阿 May 嘅爹哋媽咪劉生劉太啊，啱咗，你繼續去管教下佢得㗎，佢受教㗎，佢都好聽教。我知道阿 May 好好嘅姊妹啊。好啦，今日咧我係想講到一個入題啦。今日講到咁，究竟想講乜咧？今日嗱呢個大主要嘅教會方向，咁一方向裏邊咧，今日嘅信息咧就係喺嗰個 child education 嗰日，我講到咧聖經對我哋有一個嘅講法。如果我哋要做 parenting， 我而家今日特別講 parenting，OK？parenting 點樣嚟到去有一個嘅目標？你想點樣去見到你將來啲細路係一個點樣嘅生命嘅一個嘅孩子，當佢長大同埋佢嘅一生。咁喺呢度咧，我哋繼續喺一個嘅 aspect 嘅裏邊咧，即係一個嘅考慮嘅裏邊就係，當我哋講到育養下一代咧，離唔開教育，同唔同意？教育係主要嘅一環嚟嘅。咁所以咧喺一個社會咧，嗰個教育界咧，其實係一個好受尊敬，亦都好重要嘅一個嘅界業。喺呢個界業嘅裏邊咧，我哋都知道咧，我哋通常我哋做家長嘅咧，我哋對於教育兒女咧，一般嚟講，我而家講緊一般嚟講，呢個嘅社會，特別係一啲可能唔係教會嘅一個嘅社群，一般就嚇，我唔係即係即係全部都係咁樣，大部分都好緊張自己兒女嘅學業。好嘗試咧嚟到去將自己啲兒女咧就去俾佢哋入一啲嘅好嘅學校。咁人之常情，人哋個個都會咁諗下，甚至一啲咧好出名嘅學校 ，move 佢嘅孫自己去即係住喺嗰度，特別租屋買屋住喺嗰度，就好想自己啲仔女係有個好嘅學校，係咪？我哋個個都會咁諗。咁咧同埋咧都用咗好多嘅金錢投資時間嚟到去俾我哋啲兒女係有課餘嘅活動，無論佢係運動、音樂各種各樣。點解我哋會有呢個社會嘅世界呢個嘅有咁嘅價值觀咧？一般嘅人就因為咧，佢哋發覺得到咧，呢個世界競爭好大，所以咧就恐怕自己啲兒女咧唔能夠出人頭地，好想佢哋成功。其實主要咧有我自己會分析到有兩個嘅因素，就係好想佢哋成功。好想佢哋因着呢個成功而係有一個嘅好嘅生活，唔想佢哋咧將來咧係即係活得好困難，係咪？如果我講錯嘅，你哋可以隨時即係可以表示下。我未必咁睇，我而家講緊 general 一般性。咁另外一個嘅因素會推動我哋會咁樣做嘅就係，可能係我哋童年嗰陣時候冇嘅嘢，我哋唔想我哋嘅兒女長大咗係冇我哋童年所冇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好想佢哋咧有嚟到個好嘅生活。咁點咧？咪好嘅學業咯。咁我記得有個家長同我講過，我都好認同嘅。佢話：我哋好辛苦嚟到去咧入啲好嘅學校，學校又學費又要貴，咁又好辛苦。咁我哋又要好努力去翻工，兩公婆翻工翻到咧，大家都筋疲力倦，跟住冇乜跟住夫妻嘅關係咧，都就係即係少咗好多啦。即係大家即係傾偈啊，即係一個建立嘅關係。咁啲兒女又要做好多功課，又要俾好多學習佢。星期六由朝排到尾，咁家長又攰，孩子又攰。你有冇見到啲孩子話 I'm tired，I'm tired？ 係咪需要咧？佢話我好覺得係，真係其實都好啱嘅喎。你為何要咁樣咧？咁因為係家長嘅要求，我想佢咁樣，我想佢要成才，我想佢要咧嚟到去咧嚟到有成就，好多嘅恐懼其實咁逼啲兒女咧嚟到去走某啲嘅路，學好多嘢。嗱，會唔會係呢個原因咧？我唔知嚇，不過你哋自己去思考下。我唔係喺度批判緊任何人。係咧，基督徒我哋可能有啲唔同啦。起碼你返基督堂，我哋都由年頭起啦，起碼都係講緊好多關於我哋係要所謂曾經 coin 嘅一個 term 就係 intergenerational church 嚇。嗱，呢個唔係一個係我自己作出嚟嘅呢個 term，by the way 嚇。即係佢目的嘅意思就係話咧，我哋都要好好地做基督徒，我哋要培育下一代。OK，咁所以咧好多基督徒都會知嘅。我哋都要啲仔女好嘅靈命嘅，咁所以佢哋咧就點咧？就放啲仔女去基督教學校。佢哋以為放
放啲仔女基督教學校就可以咧建造到好嘅靈命。對，基督教學校咧係有一個 spiritual 嘅 development 培育嘅一面，但係咧唔好忘記咧，基督教學校佢主要辦學係為乜嘢啊？教育 academic 嘅嘢。你可以咁講嘅，而家好多都去咗呢條路噶啦。但係咧，你記得培育佢哋嗰個靈命嘅係有幾多咧？咁嗱，你哋做家長嘅係擺佢哋喺基督教學校嘅，你哋應該要去知道，究竟你個仔女返你哋教會學校，究竟佢哋俾啲乜嘢信仰嘅培育，有幾多 percent， 同埋做啲咩嘢嘅？有冇人可以好肯定嘅講出嚟？如果你應該要明唔明啊？你應該要知。咁因為教會學校唔係神學院，所以佢哋只係提供一個 spiritual 嘅 environment 環境，但係佢哋未必能夠可以培育到真正屬靈嘅生命。所以今日咧，而家我想同你哋一齊 go through 下咧，我自己製咗出嚟一個 slide 咧，你哋睇下。咁咧，歡迎你哋去修正嘅，就係究竟我哋要問，我哋有幾多嗰個比率啊？你話如果我哋知道神俾我哋嘅使命，除非你唔認同呢個使命。如果我哋認同呢個使命，就話我哋做家長其實係有責任嚟到去培育我哋嘅兒女，嚟到去喺靈命上面成長嘅。大家同唔同意先？呢一點，如果你基督徒同唔同意啊？同意嚇，咁少聲嘅，唔係個個都同意係咪？咁你希望你同意啦都。咁我哋咧就要問，究竟你投資幾多時間喺佢嗰個嘅？我用 secular 呢個字就係話非屬靈嗰個嘅生命，而係 spiritual 咧就係指到佢同神個關係，天國嘅侍奉，明唔明？我解釋得我覺得好慢啊！你而家見到我平時講嘢好快，而家講得好慢。咁即係換言之咧 ，secular 咧就係話係非基督徒都會做嘅嘢 ，OK， 或者都一般嘅嘢，唔係一定錯嘅嘢，只不過咧係冇直接係培育緊佢同上帝關係嘅事。咁啊，有啲嘢係咪真係分得咁清楚㗎？咁有啲嘢真係亦都可以分得幾清楚嘅。你而家睇下，我假設佢係返基督教學校，返學校嘅時間請問幾多啊？我唔知啊，我真係自己放落去嘅咋，一日5日啦，當6個鐘啦，好嘛？啊，我好 conservative， 好保守㗎啦，6個鐘，我包括埋佢 travelling 嘅時間30個鐘，做功課幾多啊？2個鐘，太多啊？1個星期喎，我哋而家講 per week 嘅喎，10個鐘得唔得啊？嗱，我籠統估計啊，減個零啊，1個鐘啊？哦，小學 OK， 因為 OK 咁啊減啦。咁我所以話同隊工講後邊可唔可以改，佢哋唔改得，咁唔緊要啦。咁我當30個鐘啦嚇。OK，嗱保守地啦，30個鐘。OK。好啦，你基督教學校裏邊，我唔知道佢俾佢嗰個屬靈嗰個嘅培育，一個禮拜有冇10個鐘，我唔知有冇啊？即係chapel 嘅時間啊，或者佢一啲嘅即係總之係培育佢靈命嗰啲啦，可以係 chapel 好多種嘅，或者佢見一個 pastoral care 嘅人啦，有噶嘛，我知道噶。或者一齊禱告啦，因為佢哋學校都有分 group 嚟到俾佢哋嚟到去有 buddy time 啊，咁總之係 anything to do with spiritual life，OK？ 10個鐘又高咗啦，係咪啊？我又偏高咗，兩邊都偏高咗。你想我幾慷慨？你睇我好慷慨。好啦，校外嘅時間又係包括佢嗰個嘅頭先講 extra school activities 校外嘅時間，即係星期六啊、星期日嗰啲，即係補習啊、跳舞啊、唱歌啊、學琴啊、運動啊啲，5個鐘多唔多啊？一個禮拜差唔多啦。呢樣我準確啦。咁嗱 spiritual 嗰度咧，我就唔知咯。即係你哋有冇做呢啲嘢㗎？請問有冇人嗱 BSF 嗰個算 OK？ 如果你啲細路仔星期一晚跟你大人去做 BSF， 佢係跟 BSF 嗰個算 ，all right？Church 教會。2:9至到4點 secular 冇啦，係咪唔計啦？係咪假時間佢哋由頭到尾都好敬虔嘅嚇，唔包括頭先嗰15分鐘一路唱歌一路自己喺度雲遊障礙嗰啲唔算啦嚇。我講埋俾你聽啦，我喺後邊睇到㗎嚇。咁咧就Sunday
咁咧當佢有3個鐘啦，係咪？好啦，總共咧就唔去到53個鐘嘅，呢度何來有53鐘？有冇53鐘呢度計咗未啊？未啊？好啊，下個 slide 睇埋下個 slide 未出啊嘛。好啦，family devotion time 有幾多個？你哋有屋企嘅家庭崇拜時間咧？咁啊唔計 secular 梗係唔計啦。咁我當你日日做啦，係咪？7日1日半個鐘咧，3.5鐘個禮拜，我係咪好慷慨啊？請問慷慨啦，有啲人冇做嘅添啊，直情半個鐘嫌多啦。嗱，包括陪佢哋讀經啊，陪佢哋一齊細個嗰啲啦嚇，或者祈禱啊，同佢哋一齊傾信仰嘅嘢啊，傾生命嘅嘢都包埋落去啦。好啦，個人時間佢哋自己啦。而家講青少年人一日當佢1個鐘，其實又係好慷慨。mobile phone 自己上網啊，同啲 friends 啊傾偈啊咁。點啊？乘4啊？乘4個鐘，7、4、28係嘛 ？OK， 你睇下我幾慷慨嚟啊！OK， 你家庭嗰個嘅旅遊啊，年中假期，你遲啲啊 Moonbar Day 啱就出去玩下嗰啲，1個禮拜1個鐘咁少啊？又多啲啦，係咪啊？咁所以你加埋嗰度53個鐘啦，就嗱差唔多。你頭先話即係返學即係冇咁多啊嘛，係咪？即係功課冇咁多啊嘛。我當你係53個鐘，左邊。右邊咧加埋埋16.5個鐘，1/3，成唔成正比？請問，難怪點解我哋見到我哋下一代咁難跟我哋咯，即係個信仰跟得上，因為我哋有數得計。你發覺你投資幾多時間俾佢喺，或者容許佢喺呢個世界嘅生活嘅裏邊，或者幾多係追求認識主嘅裏邊，咁就一定會有嗰個嘅分別嘅。所以咧喺度做個 application， 請弟兄姊妹你哋做一個屬靈嘅檢查。你而家試下做，我俾3個問題你。喺你而家現有嗰個嘅計劃裏邊，即係而家現有嚇，你有冇好 intentional， 即係好著意嘅嚟到去有一啲嘅培育你兒女嘅，即係屬靈方面嘅計劃？嗱，我再講多次啊，即係你冇好著意嘅喺而家你嗰個嘅人生裏邊，係咧有啲嘅培育你兒女嘅一啲嘅計劃。咩咧？舉例，譬如你話我會特別分一段時間俾佢嚟到同佢傾一啲嘅嘢，或者咧帶佢去做一啲嘅嘢，見識一啲嘅嘢，經歷一啲嘅嘢。舉例。第二個問題就話，當你喺你嘅生日，或者係你父親節，或者你母親節嘅日子，當你嚟到，你用冇啲兒女會嚟到去同你講咧，紀念父親節、母親節或紀念爹哋媽咪嘅生日，佢會唔會講出多謝你一啲關乎到你喺佢生命裏邊俾咗佢一啲屬靈嘅 spiritual formation， 建立咗佢屬靈嗰個嘅質素嘅一啲嘅事情？第三個問題就話咧，當你嚟到去同屋企人可能1年1度年尾啦，我哋一齊嚟到去講翻過去1年嘅回顧，或者講下我哋嘅 family 嘅 legacy， 即係我哋嘅屋企我哋有啲咩呢個家庭一啲嘅快樂事。過去1年佢記得啲乜嘢？係咪淨係記得去邊度玩過，去日本旅行，或者去邊度等等，或者咧咪淨係記得呢啲咧？嗱，冇錯㗎，呢啲冇問題㗎嚇，我唔係喺度指責啊，千祈唔好誤會啊。但係佢會唔會又記得啲？哇！我哋原來去短宣嗰陣時候，我見過啲好窮嘅人、好慘嘅人，或者佢話你同我帶我去 City 嗰度去見過嗰啲無家者，派啲嘢俾佢哋，好特別啊！呢啲嘅回憶，我記一生。你明唔明我講咩？各位弟兄姊妹，就話我哋究竟喺呢啲嘅事上面，如果我哋都發覺冇嘅話咧，好就好多人驚啦。如果佢哋記得嘅所有都係世界嘅嘢、享受嘅嘢、玩嘅嘢等等嘅嘢，嗰啲亦都唔係一定錯。但係如果佢一啲都記唔到、想像唔到、回憶唔到、拿捏唔到任何關於佢喺靈裏邊經歷過啲咩嘢，咁就好弊。最近有一位嘅朋友，其實你哋會識嘅，遲啲佢會講佢更多嘅見證。我希望佢個女有一日會嚟到幫我哋嘅 youth 手講下佢見證。佢講佢個女有3次屬靈嘅大突破。一次係14歲，一次係18歲，一次就係
舊年關關都係大關，次次都係真係好大聖靈嘅工作突破。哇！我聽落我話我都巴不得，即係我哋教會弟兄姊妹，我哋青少年人有呢個經歷。唔係話佢一帆風順，佢上咗佢又落過，但係上咗又落過，但係每一次佢經歷得到上帝，深深記住。我希望呢個青年人24歲有一日可以嚟我哋當中嚟到去講佢嘅故事，好唔好啊？弟兄姊妹講英文嘅，因為佢土生嘅呢度。弟兄姊妹，我哋就好想見到呢啲嘢。你想唔想見到呢啲嘅嘢？如果你想見到呢啲嘅嘢咧，首先我哋自己要渴求。OK， 好啦，而家頭先咧就講咗咁耐，只係一個係引言。OK， 而家入講題啦，其實都係講道裏邊主要嘅內容啦。其實講來講去講緊咩咧？就表達緊呢個圖反映緊我哋嘅價值觀。我哋咩家長點睇咩叫成敗或者得失？我哋好睇重世界嘅人就話我哋要成功就要讀好嘅書，樣都好多 skills、multi skills， 咩都過人，文武全才咁樣。呢個係世界嘅人佢哋嘅諗法。我哋今日如果要培育上帝嘅子民嘅兒女，就一定用翻上帝嘅方法。可唔可以講阿門啊？咁究竟阿爸天父嘅 model 係乜呢？主耶穌啦，我哋知道，應該我哋聖餐就會講多啲。但係阿爸天父俾咗個 model 我哋嘅。首先我哋今日講到第一個 point， 即係主題嘅第一個 point 啊。頭先嗰個好重要，但係主題嘅第一個 point 回應呢個成敗嘅呢個價值觀，就係究竟聖經點睇咩叫成功呢？點睇點培育下一代叫成功呢？我哋究竟知唔知聖經點講？想唔想知聖經點講？原來聖經講咗好多，我哋睇下個 slide， 我哋就記得啦。呢段經文就係喺我2月2號農曆年佈道會嗰陣時候，我有講過。我講過呢，就係俾大家睇嗰個 chart， 就睇下猶太人點解0.02呢個世界人口嘅 percent 咁低，卻係能夠可以喺攞諾貝爾獎喺科學嗰個科學嘅界嗰度有超過1/5係猶太人，20幾個 percent， 差唔多1/4咁滯。呢個係一個唔合理嘅對比嚟㗎，唔尋常嘅對比啊！如果要攞到諾貝爾所有得獎人咁多個，佢用民族嚟到去計，應該係攞到1/5嘅 percentage 嘅代表，應該係印度人同埋中國人，因為呢兩個係民族性人口最多嘅人。如果以宗教性嚟講，應該係穆斯林或者係基督徒，但係我哋見到猶太人卻係咁單薄嘅人口，佢係有咁大成就。我上次講咗啦，就因為有一個好特別嘅原因，就因為佢哋係上帝同佢哋立咗約，上帝亦都俾咗一個成功之道嘅方法佢哋。呢度睇到好清楚啦，你仲記唔記得2月2號嗰個成功之道？上帝嘅成功唔係人呢個世界嘅成功，但係上帝嘅成功亦都係喺呢個世界上邊呢，亦都見到佢哋嘅成功。講得好清楚喺度，我都唔使講，即係你打晒出嚟啦。就話呢，守上帝嘅誡命，尊重上帝，敬畏上帝，你就會見到上帝使到佢嗰個嘅選民係超乎地上萬國之上。如果佢哋願意去聽上帝嘅話，佢哋一切嘅福氣都會臨到佢哋身上，仲要追住佢哋。你冇諗過呢個 point 啊？追住佢哋，即係話跟住你走啊！即係你去到邊度，嗰個祝福就跟住你去。咁所以我哋見到的而且確猶太人佢哋好敬虔啊！你話佢哋敬虔過龍，係有呢個嘅法利賽人對佢哋出咗呢個問題。但係一般嚟講，佢哋真係好敬虔，直至到咧後來到立咗國之後，1948年佢哋先至開始成為一個國家之後，就好多不信嘅情況出現，等等等等。今日就唔再講啦嚇，我已經上次講過啦。咁所以我哋見到係一個上帝命定咗一個嘅佢嘅法則，佢個心意就話：你尊重我嗰個嘅律法，你擺我喺你人生嘅首位，你啲兒女、你嘅後代就會成功，地上會成功。固然上帝唔係黃大仙式嘅，就係祝福我哋物質上面嘅成功、富有等等，因為佢哋嘅成功就係配合咗上帝佢嗰個嘅天國嘅心意，
OK， 嗱，我哋再睇下一個嘅 slide 咧，我哋就會見到，再一次講下呢個嘅強調㗎嚇。即係如果你話我要啲兒女成功，係咪一定要擺去名校咧？抑或你情願佢去認識上帝嘅話語咧？呢度係講邊個講嘅呢番説話？睇下我認得呢段經文。我冇打過經文出嚟喺邊，睇下你哋認唔認得出？某人就係咧喺接班之後咧，佢就同嗰啲嘅以色列人講，就話咧你要剛強大膽，要遵守遵行我僕人摩西所吩咐你嘅一切嘅律法，唔可偏離左右。叫到你無論你去邊度，大家可唔可以一齊嚟到去宣讀咧？就話藍色嗰啲字都可以順利，順利亦都可以在無往不利或者亨通。順利、無往不利、亨通呢啲係舊約嘅説話 lingo， 佢嘅用詞已經從來唔會用成功呢個字，但係咧呢句話咧就代表咗佢哋嘅成功。律法書上邊唔可以離開你嘅口，總要晝夜思想，好使你謹守遵行書上所寫嘅一切話，唔係一邊一啲嘅話，唔係選擇式，你中意一啲就守，一啲就唔守。咁樣嘅話呢，你嘅道路可以亨通，真係成功。今日嘅説話，凡事順利。約書亞講。再喺度睇多段經文，有冇人認得呢度係嚟自邊度啊？係人都知啦嚇。詩篇邊度啊？對啦，非常好啦。講得好清楚，為喜愛耶和華律法嘅人，晝夜思想佢律法嘅，這人變為有福。跟住藍色嘅字就話，凡佢所做嘅盡都順利，即係成功。如果你睇今日英文嘅譯本係譯 success。我哋咁緊張細路仔要成功，但係聖經話你要緊張係好事，但係你嗰個成功嗰個嚟到點樣去得着呢？就唔係靠不停咁去。要擺佢用好多嘅時間嚟到喺星期六甚至星期日嚟到用咗嗰個安息日嘅日子。呢個聖經吩咐我哋要守安息日，卻係我哋唔守安息日嚟到去希望我哋嘅仔女可以學多啲嘢，識多啲嘢。但係神嘅話語就係話，你遵守我嘅話語，我會工作，超自然工作。你唔信咩？睇幾個人嘅例子。呢度冇擺出嚟。有啊。呢度有4個人物，全部喺左邊。大衛，邊個唔識大衛？出咗名係敬虔嘅人，出咗名係愛耶和華律法嘅人，同唔同意？你睇，你自己睇。我只係抄咗一節嘅就係關於大衛聖經講佢成功嘅精明呢個字，其實同樣約書亞嗰度講到亨通同一個字，又係成功。耶和華與佢同在，神愛佢自己嘅律法，神頒布嘅律法，佢話呢個律法就係使到你哋點樣活喺呢個地上，能夠咧可以活到神嗰個國度出嚟，所以佢一定祝福佢嘅話語。如果你尊重上帝、敬畏上帝、守上帝律法嘅人，上帝與佢同在。本來一啲唔關乎頭腦智慧嘅事，上帝都會祝福，明唔明啊？本來你話讀書咁啊，我唔係好識噶，唔叻噶讀書，但係嗰人敬虔、敬畏上帝，佢都讀得成功。其中一個例子就係我啦。我咪同你講笑啊！我香港滿江紅噶，我考會考唔講啦，好醜啦。總之科排拉尾嘅，但我都差地都讀到個大學畢業喺呢度。我信咗耶穌之後，差地我而家做咗一個好你哋嘅牧者。我係一個學業完全失敗嘅人嚟嘅，但係因為我開始追求上帝，我將我故事慢慢同你講。希西家見到啦，黃色嗰啲字，所以佢有亨通。約瑟大家識啦，烏西亞王大家知啊。各位請留意啊，呢啲人冇一個係全職嘅傳道人牧師嚟㗎，係做皇帝佢有嘢要自己做嘅。做皇帝即係等於今日你當佢係一個做阿 Trump 咁啦嚇，即係總理咁樣。佢係一個世俗嘅所謂世俗嘅一個嘅事務，但係固然喺猶太人嘅民族神嘅國度嘅裏邊，舊約嗰個嘅神嘅選民嘅裏邊，就要佢哋咧遵行
上帝嘅話語。所以嗰啲願意遵行上帝話語嗰啲敬虔嗰啲嘅皇帝，希西家、大衛、烏西亞，仲有亞撒，仲有好幾個我都冇列出嚟啦，全部都係有成功，做佢嘅皇帝嘅嘢做得好成功，管理國民成功。連約瑟啊，從來都唔係做皇帝啊，冇名分嘅，佢同邊個打管理邊個屋企啊？請問，去咗賣咗去做奴隸之後，屋主嘅屋企 ，OK， 打你屋企嘅啫，即係管家。今日如果你有一個咁嘅 job 喺今日嘅世界，咁啊，即係幫人哋打你間公司咁樣。好啦，去到監獄做個監躉，但你又打理得好好，連個獄長都睇得起佢，咁佢又幫個獄長打理埋個監獄，即係今日係咩啊？係咯，佢又做得好。即係換言之，嗱，你唔好以為啦，呢啲咁嘅係聖潔嘅人咯，佢哋特別聖潔、特別犀利啊，咁所以神揀選啦。唔係啊，弟兄姊妹，佢同你一樣都係打份工㗎，都係一份嘅，即係所謂唔係一個所謂嘅聖職嘅人嚟㗎。呢度冇一個係利未嘅子孫嚟㗎，但係佢哋都有成功啊，大大嘅成功啊，仲有但以理我都未寫落去啊。各位，你信服未啊？請問今日我哋願唔願意嚟到承認我哋真係走咗呢個世界嘅路？我哋個成功觀呢就跟住世界，因為我哋恐懼或者咩原因都好，我哋就佢咁做，我哋咁做，但係我哋忘記咗我哋個比率係低得咁緊要啊！嚟到去培育我哋嘅下一代。如果我哋唔去扭轉呢個嘅時機嘅話，下一代會冇噶啦。佢哋你會栽培到呢個下一代好叻，可能將來出眾嘅 CEO， 做嘢好成功，但係成為一個好成功嘅無神論者。你想邊樣？我哋睇下一個 slide。好啦，第二大點，第一大點成功觀，第二大點就係話睇下猶太人佢哋嘅教育系統啦。嗱，好細粒啊啲字嚇，冇辦法，我將佢擺埋一齊。咁呢度咧有1、2、3、4段嘅經文，我都唔需要詳細解釋。藍色嗰啲字咧就係講到係乜嘢咧？就係全部都係上帝嘅吩咐。你讀一讀你就知噶啦。我首先讀嘅第一段經文就係創世記18章19節。神講㗎呢句説話，耶和華説㗎嚇呢度。佢話我耶和華啦，我冇擺出嚟，揀選了他，呢個他就係亞伯拉罕，係要做乜嘢啊？綠色嘅字，如果你睇到嘅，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讀出嚟？唔該，1、2、3。唔該。原來神呼召亞伯拉罕出嚟，係要亞伯拉罕嚟到去吩咐佢嘅子孫、佢嘅家屬，即係乜嘢啊？Passing on 佢嘅 faith， 要教導佢嘅下一代。我而家所有呢啲經文同下一代有關嘅，全部同下一代有關嘅。我哋成日都以為神呼召亞伯拉罕出嚟，純粹就係建立一個新嘅國度，一個新嘅民族叫以色列。但係喺裏邊原來有一個好重要嘅使命，就話你要嚟到去將耶和華嘅道傳俾你下一代。可唔可以講阿門？第二段經文嚟自申命記，佢話我今日吩咐你哋呢啲嘅話，你要記喺心裏邊，要將呢啲嘅話不斷地教訓你嘅兒女。邊個教訓？你哋家長 Amen。呢度好精彩啊！無論你坐喺屋企裏邊、行喺路上邊、躺下起來嘅時候，都要談論嘅意思，即係上個禮拜、再上個禮拜六嗰個嘅 parenting 嘅講員，佢講得 Amen， 就係同我完全我認同。佢話你要 seize every micro time， 所有嗰啲時間，車佢返學放學啊，所有嘅時間。就係呢啲咁嘅意思啊！即係其實佢聖經咁講，即係唔係話 literally 你要咁做，唔係字面咁解。但係佢個含義就係話，你要找緊每一個時機，每一個同佢接觸嘅時刻，你就嚟到去 pass on 影響佢，將你嘅信念影響佢。你同佢傾偈，聽佢講嘅嘢，知道佢嘅心聲，知道佢而家 go through 緊啲乜嘢，佢掙扎喺邊度，佢有啲乜嘢遇到啲咩嘅困難，而係喺當中嚟到灌輸上帝嘅價值觀俾佢，
你有冇用緊呢啲 micro time？ 其實好多機會啊！你成日都話我冇時間，時間好多㗎。其實因為呢啲咁嘅接觸嘅時間已經夠㗎啦。煮飯嗰時候，你哋幫我一齊煮，一路煮嗰時候就又有好多時間可以嚟到去同佢哋一齊。8歲就可以請佢同你一齊煮飯啊！8歲可以同佢哋一齊做家務，一路做嗰陣時候咪一路傾咯，一路咧嚟到去你一路我哋一齊敬拜下上帝，我哋一齊嚟到去讚美下上帝，咁已經 modeling 緊你自己個生命咯。明唔明啊，各位？他為雅各制定法度，為以色列設立律法。他耶和華為佢嘅選民以色列嚟到立法律，跟住做咩啊？又吩咐我哋嘅祖先將呢啲嘅律法傳俾兒女，好讓佢哋能夠照樣教導佢哋自己嘅兒孫，唔係淨係俾你下一代。希望佢哋繼續傳落去，世世代代，世代相傳。所以我哋見到係啦，箴言最後一段經文嗱，幾多幾豐富，由創世記一直落到申命記、詩篇、箴言都講緊。我兒啊，你要聽你父親嘅訓誨，唔可以離棄你母親嘅教導。箴言第1章一開始就講呢樣嘢。成個箴言差唔多個主題都係講到你要聽你父母嘅話，特別頭嗰幾章就話你要聽你父親嘅教訓，得。所以我哋見到幾重視聖經，難怪真係順服聽從嗰啲嘅就真係蒙福咯。OK，喺呢度我俾一個嘅應用，或者弟兄姊妹我哋去思考。既然教會講到咧，我哋係要走呢條，即係聖經俾我哋走呢條路。你覺得我好難，我唔知點走啊？試下咁啊！你2、3個家庭，尤其是你啲細路兒女係接近齡嗰啲，試下大家走埋一齊，約多啲。譬如我細路同你細路差唔多年紀嘅，大家約2個家庭一齊做啲乜嘢啊？咁當然可以食下飯，但係咧嚟到去同下一代嚟到 interact。而唔係淨係你自己同啲大人。通常我哋即係請啲弟兄姊妹，我哋通常就慣性咗就大人同大人，細路同細路。試下改變呢樣嘢，嗱，一個新嘅諗法，新嘅一個嘅應用，就係話我哋大人2個家庭嘅大人同佢2個家庭嘅細路同 interact， 即係 A 家庭嘅父母同 B 家庭嘅兒女有 interact。B 家庭嘅父母同 A 家庭嘅兒女有接觸，有溝通，咁樣一齊共和，一齊嚟到共用，嚟到去試下點樣嚟到去傾下信仰啊，表達下你嘅信仰。咁個好處就係一方面就係我嘅嘢可以 input 喺人哋嘅家庭，人哋家庭嘅好處，佢嘅屬靈嘅經驗可以 input 喺我個家庭，係咪好豐富呢？咁又唔使咁孤單，有時候你話我對啲仔女對到厭，或者對到嗰陣時候都唔知點處理咁嚇。咁但係如果有個人咁同我哋一齊走呢條路，同齡近齡嘅，咁咪好好咯。一個考慮，邀請你哋去寫下，睇下呢個可唔可以咁活出嚟嚇？除得你近齡嘅會好啲，因為啲細路仔近齡嘅咁就可能佢哋會即係容易啲，即係細路仔其實都係為佢哋下一代呢個。OK， 最拉尾嘅一個 point， 頭先講咗啦，呢個係我哋嘅使命，希望弟兄姊妹咧，你睇到呢度，你會接受啦。最後一個 point 就係解釋你嘅信仰俾你嘅兒女。嗱，呢個更加清楚啦。頭先就話咧，你要父母有呢個責任啊，係咪？要去嚟到去將我哋嘅信仰傳遞俾下一代。咁點傳法咧？咁呢度咧，聖經原來係更加清楚㗎，就係點解釋咧？嗱，呢度咧，你會見到呢啲細路，當佢會問問題嘅，佢哋咧又識問嘢嘅。佢見到點解你返崇拜啊？點解喺崇拜裏邊舉手啊？啊，點解你祈禱會講啲咁嘅嘢？好多嘢。如果佢真係你係 demonstrate 緊一個嘅信仰俾佢睇，佢會問嘅，或者佢唔問，你自己解釋俾佢聽，或者引導佢去問嚇。記得引導嚇，唔好逼啊，冇嘢逼得嚟㗎。呢個世界要啲學習咧，最基本嘅就係引導，英文叫做inspire， 唔係逼，逼就有反效果。你越逼咧，佢哋反彈力就越大。你係 backfire 仲衰。中文咧
佢學唔到咧，由得佢算吧。OK， 好似我仔咁，佢以前唔肯學，佢喺度翻嚟投訴，每一次星期六都喺度即係大鬥爭，唔肯翻。佢話：你屋企都唔講國語，點解我要去到嗰度講國語？咁啊係喎，咁我同師母覺得都唔合理啊，逼佢學國語。因為到佢入到大學嗰陣時候，好多中國來的，那他們就來學中文啦。因為佢就自己買咗嗰啲一套課程，咁自己去讀聽嗰啲中文，咁啊同人哋講國語咁，哇！自發性學得幾快。呢度你見到佢話，再一次你見到咧，其實好多你見到嗰啲即係金色嗰啲字，就係嗰啲細路仔會即係會問我哋，或者我哋要做喺佢哋身上嘅。佢話要叫你將我嚴厲對付埃及嘅事，同埋佢哋中間所行嘅神蹟，要傳於或者告訴或者講給，呢啲係同等嘅字。我將幾個版本即係擺埋一齊。要傳俾邊個呢？你嘅兒子同埋孫兒嘅耳中，好叫佢哋知道我係耶和華。Amen？即係換言之話，神嘅作為你要講俾佢聽。你話我要傳遞我信仰，傳啲乜嘢啊？咁我哋問阿神，我教埋你傳啲咩呢？呢啲咯，我做過啲咩嘢？咁你可以傳嘅係教會嘅歷史啊，別人嘅故事啊，講得㗎。但係傳自己嘅故事。我點樣信耶穌？我同你哋講過啦。我問翻啲 youth， 有幾多個家長同你講過佢點得救啊？個個都話冇嘅。我請咗你哋咁做咯。你話我都唔好記得自己嘅得救見證，咁唔求神俾翻你自己記得啦。咁唔該。咁你要講俾佢聽啦。佢連呢啲佢都最基本嘅嘢佢都唔知，你要逼佢翻教會，你合唔合理咧？你自己點信佢都唔明，佢都唔知，佢都冇呢個歷史。你要建立一個屋企嘅 heritage， 一個屬靈嘅基礎咧，一定要由嗰度開始。我唔信嘅以前我係點樣嘅，我而家點樣？點解我而家要翻呢個星期日？要俾佢知道，俾佢OK。點樣信？點解你而家翻？好多嘢都要咁做，要解釋俾佢聽㗎。所以咧就話耶和華以前點樣帶你，即係對付埃及人，佢點樣恩待過我哋啲事，值得要講翻俾啲兒女聽。呢度另一段經文。你嘅兒子問你呢個係什麼意思？你就要話我耶和華用大能嘅手將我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佢哋問咩意思？即係可能係講到點解我要守呢個節期？點解要守逾越節？點解要做埋晒呢啲嘢？你要解釋俾佢聽，咁佢就會了解。日後你嘅兒子問你耶和華我們嘅神吩咐你嘅律法列例典章係咩意思？你係要告訴你嘅兒子話得，即係要解釋。點解不可殺人啊？點解不可奸淫啊？點解一夫一妻啊？有人問過啦。佢話啲細路問佢點解要一夫一妻啊？而家點解一定要一男一女啊？咁你要解釋俾佢聽啊！聖經咁講，社會不停嚟到去教育緊你啲兒女，我哋就唔教育，就由得佢咁接受好多呢啲咁樣嘅問號，佢哋咪聽得多，佢哋就會擺出邊噶啦。所以我哋一定要 alert 到而家社會文化。帶緊我哋呢個世界走啲咩路？我哋要抗衡，我哋要即刻將我哋嘅信仰嚟到去幫佢哋揾翻個基督為中心嘅一個信念，可唔可以啊 ？OK， 最後又係啦，神啊，你喺古時喺我哋列祖嘅日子所做嘅事，我哋親耳聽見。呢係詩篇嗰度講嘅，我哋嘅列祖也給我們述說過。所以猶太人佢哋點解上帝祝福佢哋？因為佢哋一代一代薪火相傳，將佢哋嘅信念傳俾下一代，傳俾下一代，傳俾下一代。0.02% 嘅一個嘅人口其實好細嘅人口，隨時可以滅族，隨時可以被去到各個種族。當佢哋被分散世界各地2000年前，好快就會失去佢哋嘅文化，失去佢哋嘅傳統。你睇今日你仲問刻古漢代嘅呢？有冇邊個而家話我想當年我係劉邦嘅後裔，我而家仲係即係大漢嘅子民，我哋要保存大漢嗰種嘅風俗？你睬佢都傻啦！你發覺佢呢樣即係2000年前乜同時代啦嘛，係咪？羅馬大帝國一個人出嚟，哇！老友，我唔食意大利粉嘅，因為咧我係正統嘅羅馬血統嘅人，意大利粉係中國傳入嚟嘅啫。我要保存翻我意大利以前古羅馬嗰種嘅帝王嗰種嘅風俗，又係冇呢啲咁嘅人，冇晒啦。
點解佢哋能夠保存咁細個民族，隔咗咁長嘅歷史嘅長河，仍然可以保存到？就係因為一樣嘢，就係詩篇呢度講到，我哋世世代代堅守信仰、堅傳信仰，佢哋得着成全，而係佢哋可以被神祝福。Amen。咁今日我哋有一個咩嘅應用咧？咁你話牧師你講咗咁多，我仲係唔識噶，我真係好騰雞噶，我唔知道點去 parenting 啊，用聖經即係培育佢屬靈嘅嘢。我自己都唔係咁屬靈，咁個答案就係咁，你搞好你嘅屬靈生命啦，我好樂意幫你噶，我好得閒嘅，我可以幫你噶。OK 得嘛？咁第二樣嘢就話，如果你真係唔知嘅，唔知點做嘅，我建議你做一樣嘅嘢，就話咧，你同你自己主動。頭先我講過 CM Youth 都好需要有 helper， 你咪去幫手咯。你咪睇下人哋點教咯，睇下啲 CM 隊工點教咯，睇下佢哋點將聖經嘅話語嚟到去教你自己啲仔女咯。你要睇下噶嘛，你自己都要知道下佢哋做緊啲乜，係咪？咁你就要幫助你嚟到，可以咁嘅喎，攞啲 ideas 咯，偷師咯，學下佢哋點咯，甚至如果做下你幫手參與咯。當你參與做下嗰陣時候，你發覺原來我都唔係咁難嘅，我都做到，我都可以將屬靈嘅好嘅一切嘅良好嘅聖經嘅教導真理，我都懂嚟到去點 pass on 傳俾下一代。O 唔 OK 啊？請問弟兄姊妹，仲有啲乜嘢理由我哋唔可以見到有一個強嘅信得好嘅下一代？今日好視乎你同我啦。今日唔係一個 child dedication 嘅 time， 係一個 very much 係一個 adults 我哋自己去奉獻自己嘅時間。我哋一齊唱首詩歌嚟到去回應上帝。